的世界每天都让我半是飞停，就算心中揣着师父的叮咛，撞破墙的头脑还是没法变聪明。曾经以为学到师父的本领，就可叱咤在江湖中留下一世英名，没想到学做人难过学本领，低头看每个脚印，抬起头去追逐风中的雄鹰，给我风插上风的翅膀，一起去飞翔，给我泪感受泪的闪亮，苦难的辉煌，给我光带着光的力量，让心去流浪，给我巅峰终点的痴狂，轰动的豪放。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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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撞到你添。冇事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我唔係同你講咗話我冇事咩？冇事就好咯。咁我揾阿蘇啦。阿蘇睇緊病啊？啊唔係，喺前廳，喺前廳。朱玉榮佢太可憐得啦，唔好講，又失敗啦。最難受嘅係，佢同艾尼斯都住喺寶芝樓，就算走廊見唔到，客廳都見到啦，避都冇地方避啊。係咯。喂，朱玉榮，你冇事啊嘛？嚟，我哋跳一下。啊，嚟，仲要跳？哦。哎呀，艾莉絲啊，件事係你搞出嚟嘅。呢兩日朱玉榮瘋瘋癲癲咁，你話點算啊？你講嘢最好小心啲喎，我又冇勾引佢，係佢自己中意我嘅，我可以點啊？唔通你對佢一啲感覺都冇嘅咩？其實佢優點唔少㗎。唔好再問呢種無聊嘅問題啦，我已經講過，我同朱玉榮之間冇嗰種感覺。我同意，感情呢啲嘢根本係唔可以勉強㗎，中意就係中意，唔中意嘅話，有幾多優點都係冇用㗎咯。咁點算啊？如果佢成世放唔低嘅話，日日同佢見面都好難受㗎喎。哎呀，好煩啊！要令佢將艾莉絲忘記，
係啦，揾啲新對象俾佢。講就簡單，但係佢好奄尖㗎。我幫佢揾過咁多女人相睇，佢都冇一個睇得上眼啊！唔怪得朱玉榮會睇上你啊！梁峰啊，你好恨憎啊！可唔可以令二師兄討厭你啊？你阿隻蘇啊，咁你都諗得出嘅？係喎，將佢變成一個討厭鬼，咁朱玉榮咪冇晒興趣咯嚇！好玩啊！但係要將艾麗絲變成一個討厭鬼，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喎。我同意。我就覺得唔係咁啦，話都冇咁易啦。只要對症下藥，就藥到病除。唉，呢場雨攞成日啦，真係討厭。喂，講個討厭咧，朱玉榮啊，一直冇問過你，你最討厭係咩女人？冇啊，唔係啩？真係冇啊！我覺得每一個女人都好可愛喎。咁有咩可能啊？你呢個人咁難相處，點都會有一個啩？嚇？啊，有啦，就係佢啦。係邊個？佢又霸道，又蝦啲老人家，最討厭嘅。仲有咧？太主動都唔好噶。最大嘅缺點咧就係呢個男人婆咧，蠻不講理。譚蘭卿。誒，我都冇講佢個名噶，係你估到㗎咋？冇話我背後講人是非啊！哦，我完全明白啦，好似譚蘭卿咁。唔好似佢啊，好討厭㗎。嗯。李伯啊，靠晒你啦！好啦，2、5、7、8，跟住咧就朱玉榮，你跟我嚟。咩事啊？朱玉榮，你跟我嚟啊！唔制。朱玉榮，你跟唔跟我嚟啊？好忙啊！李伯整爛咗我支香水啊！你要主持公道啊！好，做埋呢啲嘢，我即刻嚟。你到底嚟唔嚟㗎？好，嚟，冇香水噴咪噴殺蟲水咯。你講咩啊？我冇講咩啊，我話整爛支香水同發生命案一樣咁嚴重，即刻處理。我同你講咗幾多次，唔准掂我台上面啲嘢，你點解係都唔聽啊？最衰係你啲香水放咗喺呢度啫嘛，阻住我打掃，所以一唔小心就整爛咗咯。你咁取咩態度啊？做錯嘢仲咁咩態度？艾麗絲啊，唔好唔嬲啦！關你事啊！最多咪賠翻支香水俾你。賠？你知唔知啲香水幾多錢啊？值幾多錢啊？無價！呢支香水係我爸爸由法蘭西帶翻嚟嘅，你有錢都買唔到。艾麗絲啊，咁你想佢點樣啊？我想趕佢走。你趕我走？你睇下我一個人孤零零着個老骨頭，做乜嘢邊度啊？哎呀，朱玉榮啊，朱玉榮啊，你要同我做豬啊？哎呀，你伯啊，你諗住扯甩我條褲啦？你唔好咁樣啦，你伸，你伸先講啦。二師兄，而家報紙諗係你話事，你要講句公道說話。艾麗絲，你點會變成而家咁嘅樣？你都同我走。喂，艾麗絲，你真係太過分喎！即係呢支香水啫嘛，做咩搞成咁？你哋加埋你蝦我一個啊？邊個蝦邊個啊？係你蝦老人家咋？朱玉榮啊，你幫我評下你啊！好啦，唔好嘈啦，都係一家人嚟噶嘛，聽我講啦。呢件事咧，雙方都唔啱。我有咩唔啱啊？佢又唔係故意嘅，你就原諒個老人家啦嘛，嚇！呢支香水我嚟賠咧，你伯唔使走。多謝朱玉榮啊！不過你都要檢討下你自己，你都一把年紀㗎啦，仲死要面喎！你報紙諗嘅時間比我哋長㗎嘛，我都唔好意思講啲乜嘢啦。好啦，唔好嬲啦。好啦，就咁樣啦。圓滿解決，天下太平，居發財。唉，估唔到愛情真係盲目㗎。喺佢眼入邊，艾麗絲做咩都啱噶啦。照咁睇嚟，我哋要用絕招至得啦。乜嘢絕招啊？唔使推啦，就係你。我唔得，都係你同艾麗絲啦。唔得，大師兄同小月佢咁好，朱玉榮唔會信㗎。係啊，咁我都有老婆啊。你有老婆，但係你老婆唔喺度嘛，最方便。咁都唔得啫，我哋唔可以永遠呃住佢㗎。梗係唔係啦？只要朱玉榮嘅心唔放喺我身上，佢就會另結新歡。到時候我哋咪講俾佢聽啦。咁都唔得啫。哦。喂，朱玉榮。喂，朱玉榮，企喺度，企喺度啊！頭先明明係艾麗絲唔啱，你做咩偏幫佢啊？
喂，同你講嘢啊，咁冇禮貌㗎，你咪幫住佢啊！誒，啱唔啱唔重要，最重要嘅係女仔嚟㗎嘛，梗係會任性啲㗎啦。如果頭先我好惡咁鬧佢，佢喊嘅話我點算啊？我心好亂啊！你有冇記性㗎嚇？係你話最討厭女人又蝦老人家㗎？冇錯啊！冇錯咪係咯。誒，唔係，點會咁啱都有嘅？哦，我明啦，你夾埋埋做戲俾我睇嘅。你個女有病㗎嚇！我做戲你睇，我先唔會做啲咁無聊嘅事啊！其實我早就知道艾莉絲係呢種人，所以先叫你嚟。而家好啦，你睇到啦嚇。佢冇你講到咁差啩？唉，你真係色迷心竅啦！艾莉絲根本唔係你想象中嘅女仔嚟㗎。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哎呀，有啲嘢真係要俾你知啊！唔係你唔會死心嘅，知人口面不知心啊！你睇下，七哥，我掛住你啊！聽日下晝3點牌坊不見不散。邊個寫㗎？艾莉絲啊！太過分啦！太過分啦！太過分啦！喂，朱耀榮，你去邊啊？喂，朱耀榮！許繼琛，我同你報名。喂，你做咩啊？癲咗啊你？我癲咗，你梗係開心啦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我講咩？你做乜嘢？心知肚明啦。喂，我心知肚明，我明乜嘢啊？我同你講啊，你老婆咧馱住你個仔噶，做咁大個肚，幾辛苦幾偉大啊！你做啲咁嘅嘢，你對得住佢咩？喂，我做乜嘢對唔住佢啊？啊，仲講你同艾莉絲，你艾莉絲根本就唔係呢種人嚟噶嘛，唔係你纏住佢，對佢死纏爛打，佢係唔會咁樣嘅。你咁樣做害死佢，佢好純潔噶。喂，你唔識解釋啦！我話你知啊，你唔好當我朱榮咧，好似豬咁蠢先得㗎。我話即係我睇錯你啊，我睇錯咗你啊！朱榮我睇錯你啊，企度唔准過嚟！喂，你過嚟啦！唔好過嚟！你聽我講啦！我睇錯你，我睇錯你！喂，你過嚟啦！睇錯你！過嚟啊！喂，朱榮，唔好走啊！唉，呢個梁寬搞乜鬼啊？激死我啦！朱玉榮，傻瓜，你睇唔出我哋喺度做緊戲？我哋冇做戲啊！唔係你啊，係我哋啊！我哋原本打算做一場戲，令你討厭我、忘記我。不過點知你真係咁傻。討厭啊！你真係好討厭啊！你唔中意我算啦，你而家仲咁樣玩我係嘛？討厭我，我就要你討厭我。討厭我，討厭我，嚟啦討厭我。又似你啊！哎呀，討厭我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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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做咩啊？我都一路做緊戲啫嘛，我做得幾開心啊！哇，做得好啊！二師兄啊，揾我有咩事啊？係啦，抽鎖匙俾你嘅。嗱，呢啲係帳簿，你要記住將每日嘅帳記好之後咧，所有喺櫃度。點解啊？我想離開寶芝林幾日，去外面散下心。你要走啊？係咪因為艾莉絲嘅事啊？二師兄啊，你唔好嬲啦，我哋真係唔係特登偷睇你嘅信噶。冇事，我朱榮係做大事噶嘛，面皮點會咁薄先得噶？咁就好啦，我仲擔心你會因為咁樣睇唔開啊。又點會咧？我先至唔會啊！係啦，阿澤蘇啊，你講句老實話啦，我同嗰個艾莉絲係咪真係好唔襯啊？係啊。咁冇事啦，記住啦，每日嘅帳記好之後咧，鎖翻入去櫃入邊咁就得噶啦。好啊，我知啦。好啦，感情受到挫折，迴避下都好嘅。阿澤蘇，啊，仲有啲咩事啊？你迴避一下仲好。哦，哦。再見。真係黑啊，樣樣都咁唔順利。
娘親啊，而家翻屋企又要行半日噶啦。我哋唔可以翻去噶。但係我好攰啊，娘親啊，我好肚餓啊。乖，呢兩個餅俾你食啊！翠翠，冇禮貌，對唔住啊。哦，唔緊要，你食啦。多謝叔叔。小朋友真係乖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翠翠，佢係我娘親。哦，我先生姓馮。哦，馮夫人你好。你好，而家仲有冇去西樵山嘅船啊？哦，今日冇啦，仲有一班都開咗啦，我都趕唔到。咁聽日幾時至有船啊？聽日一早先有啊。咁我哋今晚咪要瞓喺呢度，等聽日一朝早有船，我哋就走啦。吓，瞓喺呢度，會唔會有野狼嚟捉我㗎？傻女，野狼夜晚都要瞓覺啦。不過講真啦，喺度瞓咧比較危險，揾間旅館比較安全啲。我哋冇錢啊！翠翠，其實我都打算去附近揾間旅館休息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，我哋一齊行啊！錢方面咧，你唔使擔心嘅。唔得，我哋都係第一次見面，點可以？我係寶芝林嘅林世榮啊，佢哋都叫我朱耀榮，我唔係壞人嚟噶。哦，我唔係呢個意思啊。我哋出嚟行走江湖咧，最重要講4個字，互相扶持啊嘛。正所謂四海之內皆兄弟啊，唔係兄妹，咁你就唔好客氣啦。娘親我眼瞓，去啦。咁呢位大哥，我哋兩母女就要麻煩你啦。哦，唔使客氣。好，我哋行啦。你叫翠翠係嘛？我冇嗌錯你啊。冇啊。嚟，叔叔咩嚟啊？好啊。嚟啊！佢好重嘅，小心啲啊。哦，hello，下官請入嚟啊！呢間房咧又大又通爽，最適合你哋一家3口住噶啦。我哋唔係一家人嚟噶。係啊，大叔可唔可以俾多間房我啊？下官對唔住啊，只係剩翻呢一間咋。咁冇辦法就咁啦。隨便啊。唔該。永大哥啊，不如我都係同翠翠出外邊瞓啦。呢間房你住啦。唔好傻啦，你身上又冇錢，去得邊啦？唔通真係想瞓碼頭咩？咁樣啦，你兩母女瞓床，我瞓地下。咁點得㗎？緊要，我係粗人，去到邊度就瞓到邊度嘅，唔使唔好意思，就咁樣啦嚇。咁唔係幾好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。你睇，翠翠都瞓着咗啦。我肚餓啊，不如叫啲嘢食啊。我去叫啊。飲啲茶。馮夫人食多啲啊。我夠啦。你食咁少啊？永大哥啊，以後你就叫我玉君得啦。咁好啊，你唔好怪我多口問句啦。我睇你好似想快啲離開呢度，係咪有咩麻煩啊？唔想講咧就唔好講啦，我係多口問下，搵話題啫。其實我哋係避緊債。避債？我丈夫唔爭氣咯，佢爭人一大筆債，而家走咗。件事到底係點㗎？佢係喺戲班入面做樂師嘅，我哋一家3口生活過得都算安定，但係佢就唔爭氣，中意賭，仲越賭越大。我勸又勸過，鬧又鬧過，但係佢都唔聽啊。後來仲同戲班嘅大花面嚴國坤借錢，仲越借越多，多到還唔晒添啊！所以佢就一走了之啦。林之漢大丈夫點可以咁樣㗎？咁有咩辦法啊？負債妻還，丈夫走咗，大花面嚴國坤就嚟我哋屋企攞錢。佢哋日日嚟大吵大鬧，我乜嘢難聽嘅說話都聽過啦。我屋企入面有值錢嘅嘢，佢哋都唔放過，就連一棵菜、一個番薯，佢哋都攞走埋。呢種人太可惡啦，連女人都蝦。其實我最擔心嘅都係翠翠嘅安全啊！搞到而家咁，個屋企已經唔可以再住落去噶啦。所以我打算帶埋翠翠去西樵山投靠我一個姑媽。一個女人帶住個細路，要受咁多苦，真係難為你啊！咁都冇辦法噶啦，為咗翠翠，點辛苦我都要撐落去嘅。冇諗咁多啦，聽日一早去西樵山，我陪你搵你姑媽。
多謝你啊，永大哥。好啦，成晚講10幾次多謝啦，最後一句到此為止，以後唔好再講啦。好啦，多謝。又嚟啦，真係唔食啊？唔食啦。唔好嘥，我食埋佢。好啊。唔好笑我啊！好食。玉君，永大哥，你對我哋兩母女咁好，啲房租我真係冇辦法俾啊！你唔需要咁做噶，我林世榮都唔係嗰種人，更何況我都冇幫你咩忙。永大哥，我真係唔知道前世積咗啲咩福，俾我遇到你一個咁好嘅人。你唔好咁客氣啦，我只係做一個男人應該做嘅事啫嘛。你快啲翻上床瞓啦，唔好嘈聲嘈嘴啊，知嘛？多謝你，永大哥。唔使多謝。早唞。早唞。你係咪陪我哋一齊去搵姑婆啊？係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叔叔係寶芝林嘅人，咁你嘅功夫一定好犀利啦。當然犀利啦，我一隻手咧可以打走啲野狼嘅。哇，可唔可以教我啊？你想學功夫咩？係啊，如果我學識功夫，嗰啲嚟追債嘅壞人就唔敢蝦我娘親嘅咧。好，翠翠咁孝順，我教你啊。多謝叔叔。你，哎呀，慢慢啊。哎呀，三位啊，入邊坐啊！我係嚟揾你哋老闆娘嘅，潘老太喺度嘛？你哋係邊個啊？佢係我姑媽。哦，老闆娘，你嘅親戚啊，又嚟揾你啦！姑媽，翠翠叫姑婆啦。姑婆，呢位係我係寶芝林嘅林世榮，我喺路上遇到佢哋嘅。食飯啊？入邊揾個位坐啦。姑媽，長安爭咗人哋好多錢，而家就走咗。食完飯就走啦。阿龍啊，幫佢哋幾個揾個位啦。唔係啊，姑媽，我同翠翠可唔可以喺度住一個時期啊？玉君啊，我不嬲都唔係好計較嘅。不過你上次借嘅錢到而家都仲未還喎，你呢次又嚟。姑媽，長安走咗，我兩母女連買米嘅錢都冇啦，你就做多次好人，幫下我啦。講真句啊，我而家只係開咗一間酒樓啫嘛，我幫唔到你乜嘢㗎。
你以為開咗間酒樓就發咗達啦？都係靠我一個人辛辛苦苦咁賺翻嚟嘅咋。我可以幫你打工噶。你幫我打工，你一個人打工啊，兩個人食飯，哈，你都幾精噶喎。姑媽，你唔幫我就冇人幫到我噶啦。姑媽，我求下你啦。你咁樣我都唔會心軟噶。起身，起身啊！點會冇人幫你啊？吓，你個男人啱啱走咗，而家咁快揾到有人幫你啦？唔係啊，姑媽。哇！你呢個八婆把口咁臭嘅，我同係普通朋友，我哋喺路上遇到嘅咋，你講嘢清楚啲喎。你做乜嘢啊？你想嚇我啊？你以為你係寶芝林嘅人啊，我就會怕你啊？你夠膽嘅就打我啊！嚟啊，打我啊！唉，我費事理你啊，唔好求佢，窮要窮得有骨氣，我哋走。哼，走。哼，咁識做戲，仲想嚟呢度攞着數？翠翠啊，食啊，你娘親都有噶啦。唔食啦。哦，咁你自己玩啦。嗯。小心啲啊。做咩唔食啊？你食啦。唉，冇諗咁多啦。橫掂嚟到西樵山呢度風景又唔錯，我哋周圍行下遊覽下咯。我邊有心情玩啊？今晚都仲未有地方住。唉，唔好諗呢啲嘢住啦。我可以唔食唔瞓，但係翠翠佢仲咁細。你仲有冇其他親戚朋友啊？可以揾嘅我都揾過晒啦。如果唔係為咗翠翠，我早就唔想做人。唉，唔好講啲咁嘅嘢，天無絕人之路啊嘛。咁樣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跟我翻寶芝林，然後先打算，好冇？榮大哥，我唔可以再麻煩你啦。麻煩，橫掂寶芝林地方大，多兩個人，多兩對筷子啫嘛。你放心啦，我啲師兄弟唔會介意嘅。榮大哥，真係好多好啦，謝你啊。唔好講啦。咁啦，我哋食一餐好嘅，然之後再翻寶芝林。嗯。啊，翠翠食飯咯。嚟啦！娘親快啲啦！翠翠，聽話。想食咩啊？不如我哋睇下邊個跑得快啊！走！阿蘇啊，條樹枝已經枯咗噶啦，你仲淋水嘅？小月啊，佢冇枯咗噶，係栗子樹嚟噶。吓？係栗子樹啊？佢係我阿姐，叫我由鄉下帶嚟陪我噶。無論我去到邊度，都會將佢種落泥土，等佢落地生根嘅。真嘅？咁試過生栗子出嚟未啊？試過啦，味道好好噶。阿蘇啊，等佢發芽有栗子出嚟嘅時候，你俾我睇下啊！你真係信我啊？你真係信佢會發芽？點解唔信啊？我都可以喺寶芝林重新生活啦，點解佢唔可以啊？啱啊，佢一定會發芽嘅。阿蘇啊，你得唔得閒啊？得啊，做乜嘢啊？我想學醫啊。小月啊，我又攞咗2隻藥啦，你睇下咩嚟？呢一樣係當歸、聖金、辛溫、入肝心、脾經，佢個功效係補血調經、會血止痛。講得好啱啊！呢樣呢？呢一樣係杜仲、聖金、辛、腎經，佢嘅功效係補肝腎、護筋骨、安胎。小月啊，你學得好快啊！當你對呢啲藥材都有一個基本嘅認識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教你把脈咧。真嘅？阿蘇啊，你對我真係太好啦！阿蘇啊，呢個係我做嘅香包，送俾你，就當係我拜師嘅禮物啦。好香啊，多謝你。小月，阿蘇，阿歡，大英，你哋喺度做咩？阿蘇教我認藥材啊。哎呀，真係勤力嘅，學完未啊？我帶你出嚟行下。誒，你緝毒隊嗰邊唔係仲有嘢做咩？冇咩啫，仲有時間嘅。哦，好啊。
我覺得艾麗絲呢兩日好似有啲唔開心咁，不如叫埋佢一齊去啊！你真係要叫埋佢啊？梗係咯。喂，阿蘇，一齊去啊！我唔去啦，二師兄留低咗好多嘢俾我做啊，我要記帳啊！你哋去咧？咁好啦。阿蘇啊，咁我哋去噶啦。行啦。睇下嗰邊。誒，小圓，買啲嘢食喎。好啊。老闆娘，我要啲。做咩要應承跟埋佢哋出嚟？好啦好啦，夠啦。喺度做電燈膽。小圓。唔該。誒，幾多錢？艾麗絲。幾錢？兩兩俾我嘅錢太貴啦啩？多謝啊。一錢啦，嗱收咗佢，係咁啦。老闆啊，呢條頸鏈好靚啊，幾多錢啊50啦， ？50太貴啦，平啲啦。已經平咗俾你㗎啦。唔係話賣到咁貴，值唔值啊？值啊，睇落好透，應該係真嘅。哎呀，唔係好襯你啫，唔真。係咩？哎呀，真定假你都唔知啦，中意咪得咯。艾麗絲買咗佢啦。好啊，老闆啊，呢條頸鏈我最多俾20你㗎咋。哇，20會蝕俾你㗎，40啦。誒，好啦，一口價30啦。30啦。好啦好啦，30就30啦，賣俾你賣俾你。啊，多謝多謝多謝啊，多謝幫襯。艾麗絲啊，我哋去嗰邊睇下咯。好。好靚啊！哇，唔好睇啦，好貴㗎。誒，艾麗絲啊，你睇下嗰度咧有鞋賣啊，我哋去睇下咯。好啊。喂啊，小姐啊，呢一款鞋屋企多的是啦，仲買。女人買嘢，男人唔好理。艾麗絲啊，呢啲款好普通啫喎，我哋前面嗰間睇下咯。好啊。行啦，阿歡。好，快啲快啲！誒，你做咩啊？踎低！副隊長，第3個嗰邊，其他人跟我嚟。去。跟我嚟。去。全部踎低，準足。全部踎低啊！踎低啊！去。做咩？放咗我啦！放咗我啦！攞起佢！踎低啊！喂，踎低啊！唔好喐啊！食鴉片，帶佢走。唔准喐！唔喐啊！唔喐啊！唔准喐！全部帶晒翻去！帶晒翻去！唔喐啊！唔准喐啊！叫你唔准喐啊！帶晒佢翻去！副隊長點樣？得啊！咁你善後咯，我翻去先啦。唔准喐啊！係七爺，我今日撞到你，真係好彩啊！你覺得我實放你走㗎啦？以七爺同段爺嘅關係，我諗啊，當然我唔會為難你嘅。不過我有個條件。咩條件啊？唔得唔得，唔可以咁樣噶，七爺，你都係拉我去坐大牢啦，咁樣唔得噶。好啊，我俾樣嘢你睇。你應該認得呢樣嘢啊！我娘喺邊啊？你將佢點樣啊？佢而家喺個好舒服嘅地方，我唔會難為佢嘅。只要你肯同我哋合作，我保證佢冇事。喂，你話呢個朱耀榮走咗3日，仲未翻嚟嘅？哦，佢去咗西樵山啊，嗰度好遠噶。佢咧一定係去揾花姑娘。唔係啩？你聽我講啊，葉師兄。我嚟同你哋介紹啊！誒，過嚟，嚟，個玉君，佢個女翠翠，係我喺西樵山識嘅朋友。大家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啊！過嚟坐啊，過嚟坐。誒，過嚟，食飯啦。我攞碗筷啊！坐。葉師兄，估唔到你一個人去，3個人翻喎。哦，係咁樣嘅。有件事我想同大家商量下嘅。有事就講咯，朱耀榮。
哦，玉君佢嘅丈夫爭人錢走咗，佢兩母女俾債主蝦，走投無路，所以我將佢帶翻嚟寶芝林，想一路暫住，得唔得啊？冇問題。冇問題，冇問題喎。冇問題。哦，咁就好啦。哎呀，我哋寶芝林咧最中意係幫助人噶，冇所謂噶，你哋就住喺度，住幾耐都得嘅。咁真係多謝晒你哋啊！食飯食飯。你嚟啊！食飯啊！等陣，3個人攞2對碗筷，究竟搞咩㗎？我哋攞啊！咪搞，嚟呢邊啦，嚟入嚟啊！嚟，翠翠哥，啊！呢間房應該仲住得嘅。當然住得啦，可以有個地方落腳，我已經好知足噶啦。多謝。唔好再多謝我啦。玉君，你睇我沖咗胡熱茶俾你啊，香片啱唔啱飲啊？當然啱啦，唔該晒。等我嚟啊！玉君翠翠，洗面先啦。唔該晒。玉君啊，呢幾日凍咗啊，我攞咗張棉被俾你啊，等你夜晚唔好凍親。你哋對我真係實在太好啦。你俾人哋蝦喎，我哋大家梗係應該幫助你噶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哋好好休息下，聽日我就去戲班幫你打聽下你丈夫嘅消息。咁麻煩你啦。唔麻煩。翠翠，早啲瞓啦。梁真，我要出去玩。唔得啊。梁真。俾佢出去玩一陣啦，我哋呢度好安全嘅。咁好啦，千祈唔好嘈住人哋喎，知道嗎？知道啦。係啦。狗仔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哎呀，你個身淋濕晒啦，我幫你抹乾佢啊！翠翠啊，翠翠啊，想唔想食你啊？多謝。嚟，叔叔問你啲嘢。坐啊。食啦。我問你啊，你同叔叔喺邊度識㗎？喺碼頭咯，我哋趕唔到去西樵山嘅船，然後就一齊去住旅館啊。哦，一齊住旅館啊？係啊，榮叔叔係個好人，佢唔使我哋俾錢，仲教我功夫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啊。咁你娘親中唔中意榮叔叔啊？梗係中意啦！我娘親話咁樣嘅男人好難得噶，又話遇到榮叔叔係好大福氣喎。不過佢瞓覺嗰陣鼻鼾聲好大。鼻鼾聲？你同榮叔叔住埋一間房啊？係啊，嗰日我咧、娘親咧、榮叔叔就住喺同一間房咯。哦，真係開心啊！嚇，食啊！邊個啊？我啊。哦，入嚟啊！你瞓覺啦？哦，走啦。冇阻住你啊嘛。哦，唔阻。做咩啊？奇奇怪怪咁嘅。冇事，我嚟同你講聲恭喜。恭喜咩啊？恭喜你揾到啦！揾到？我揾到咩啊？啊，唔好詐傻啦！你同玉君啊。我同玉君咩都冇㗎。哈！如果話一男一女住喺同一間房，但係乜都冇發生嘅，即係你有問題。你真係白啊！你點會知道㗎？唉，大師兄話我知嘅。咁而家我同你講啊，唔係一男一女，係一男兩女。吓？佢個女翠翠都喺度嘅，其實因為嗰個誒，你唔好話因為旅館冇房啊。咁就係咯，嗰日有好多客人啊嘛。嗰一個女人願意同你瞓喺同一間房，件事就唔簡單啦。佢願意同我瞓埋同一間房，係因為佢信任我。嗰一個女人願意信任你到呢個地步，件事就更加唔簡單。我哋之間好簡單，即係到互相信任呢一步啫。真係嘅？誒，你老實同我講，你係咪真係中意佢啊？我係唔會中意佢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佢係有夫之婦咯。咁人哋嘅丈夫都已經走咗啦。佢始終係人哋嘅老婆啊嘛，佢對我好，即係感激我，並唔代表佢對我有愛意。我都肯定咁話俾你知，我以後都唔會再自作多情噶啦。好啦好啦，蘇州過後冇艇搭啊！
你今次咧要好好把握機會啦。好啦，唔好再煩我啦，神又係你，鬼又係你，快瞓覺啦，我要換衫啦。啊，好啦，咁你快啲瞓啦。啊，走。我話你知啊，呢啲茶咧係西樵山嘅特產嚟㗎。明哥啊，你真係有心啊！你而家做咗花旦，果然唔同啲啊！我見到外面送俾你嗰啲花咧，哇，多到冇地方放啊！你唔好笑我啦，明哥，冇你我又點會有今日啦？誒，我邊度有幫過你啊？都係你自己努力嘅成果。誒，明哥啊，你今日揾我有咩事啊？好，我哋言歸正傳，我想同你打聽一個人。邊個啊？你戲班入邊係咪有一個樂師叫長安啊？哦，我識佢，佢個爛賭鬼啊嘛。佢而家喺邊度啊？你細聲啲啊！我哋呢度嘅大花面嚴國坤都揾緊佢啊！冇錯啊！我知道長安爭佢好多錢，仲抌低老婆同埋個女走咗去。我呢次嚟咧就受佢老婆所託，打探佢下落。呢個長安啊，真係好冇出息噶，個個都唔問，走去問嚴國坤借喎。呢個大花面啊，真係唔好嘢噶，班主都忌佢3分。聽講啊，佢仲同黑道有來往。咁又點樣啊？就算點講啊，都要講道理噶嘛。要追債都唔應該追人哋嘅老婆噶嘛。出嚟行走江湖啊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明哥，你個人真係幾好啊！你放心啦，我會盡快幫你打聽長安嘅下落。誒，唔該你啊。仲同我客咩氣啊？誒，明哥啊，我想問你啊，你點識得長安嘅家人㗎？啊，冇咩，即係萍水相逢嘅朋友。哦，佢兩母女冇事啊嘛？哦，我暫時將兩安借報知諗，冇事嘅。啊，咁就好啦。佢啊，真係幾可憐㗎。雖然嫁咗個冇出息嘅丈夫，但係咧，佢仲係好關心佢嘅丈夫。佢啱仲去咗普陀寺為佢祈福添。唉，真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啊！明哥，你放心，我會盡快幫你打聽長安嘅下落嘅。嗯，咁就好啦。咁我走先啦。好，再見啦。阿兄啊。嚇？咩事啊？我覺得你今日咧有啲唔同啊，你變咗。點樣變法啦？我真係講唔出喎。你講唔出都應該聞得到㗎。聞咩啊？女人味。冇啊。唉，唔講啦，我哋走先啦。正傻瓜。我把自己藏在黑夜里，我让思念坚决在风里，我把心情浇灌在雨里，我让缠绵去呼吸，我用心细想你，念你每一天，我把眼泪和你连成线，我用天空中向我的道歉，和夜一起沉淀。我把昨天尘封在今夜，我和今